讲到俄罗斯对乌拉圭的 A 组榜首大战，乌拉圭的精神面貌就比之前那两场好了，进攻的速率就快了很多，一来就想跟俄罗斯打来回高速球，而俄罗斯欠缺了高路云，所以连结的能力就真的弱了很多，尤其是那些短传运作得是不流畅的，结果之前称赞过他们有的整体意识呢，今日就发挥不到出来了，今日呢是打得很迂回呢，而且是很多失误出现的，开波八分钟而已，就因为失误呢回传错了呢，被乌拉圭打过反击的，咁就呢变成咗呢场赛事嘅係关键位置啦。非常之積極后上插入嘅六号仔奔坦古亞博咗个罰球㗎，喺呢个反击嘅路程当中。而呢个罰球呢就俾蘇狗仔直接射入网啦。今届世界杯呢真係好多罰球係直接射入网㗎，咁令我諗返喺98年同埋02年啦。而这球波呢睇落係几奇怪嘅，有人呢可能会讲笑咁讲呢，就话呢球波係打假波，咁因为呢就係俄罗斯嘅球员呢推返走蹦反人墙，咁就俾呢一个呢就係苏狗仔就係射入咗个虚位呀。咁不过呢我相信都唔係打假波嘅，首先呢其实就係卡云尼奇嘅位置呢，即係反人墙嘅位置係遮住咗龙门嘅视线嘅，咁如果个波呢就係射落去嗰一刻呢，呢一个守门员係睇唔到个波嘅话呢就好就忌，咁所以俄罗斯球员呢其实係有责任要推开埲反人墙，推开卡云尼嘅，咁等龙门可以睇住个波射埋嚟嗰一刻啦。咁不过呢时间真係配合得好鬼差，咁所以呢感觉上就好似一推开呢就即刻俾苏狗仔射入咁样啦。咁其实只要呢就係更加早嘅时间推开埲反人墙呢，俾返个视线俾守门员去准备呢，咁就会好啲。咁冇计啦，俄罗斯要落后啦。咁但係啦佢哋亦都係冇高路云嘅缘故啦，咁搞到呢个进攻继续係冇板斧啦。咁最多呢就用高波啦，咁就斩上去搵呢个呢就係轰炸机囉，呢个呢就係苏巴头槌二传啦。咁不过呢再次称赞苏巴喺11分钟嗰个呢头槌二传真係点得好靓，个位置啱晒呢就係俾呢个系哲利舒夫呢射门嘅，咁可惜呢太过正宗啦。咁不过呢之后呢俄罗斯呢喺来回高速球嘅里边呢同样係冇优势，咁乌拉圭一压迫呢，咁佢哋就完全打唔到上去啦，咁乌拉圭当然啦进攻嘅机会就越嚟越多㗎啦，咁就博到呢更加多嘅罚球同埋角球㗎，咁结果啦去到22分钟，因为一个角球斩入嚟再配合少少运气啦，拿索迪远射踢中咗呢就係呢一个系哲利舒夫改变方向收死埋门将嘅，咁就输到两球啦。咁俄罗斯呢就係雪上加霜㗎啦，点知呢去到36分钟佢哋仲要打小个啦，咁呢个冇辦法啦。事关呢俄罗斯后场攞波不断受到乌拉圭嘅压迫呢，咁成日都会俾人哋逼甩咗打反击嘅，咁俄罗斯呢边嘅职业犯规当然就会多啦，咁攞到牌机会亦都会大嘅。咁就搞到两黄变一红啦，打小个要追两球呢接近冇咩可能啦，咁所以就算下半场俄罗斯呢都算係好积极都冇计啦，咁只有零星嘅机会啦，咁相反啦乌拉圭就占尽优势嘅，不停有3-0嘅机会啦，咁最终佢哋都係凭借住角球埋斋3-0啦。值得一提嘅地方呢就係乌拉圭连续三场今届世界杯嘅赛事都有角球去进账入波㗎。咁再數埋呢就係上一届啦，4年前呢佢哋同样係用角球直接咁样淘汰咗意大利而入波，同样都係过癫啊。咁呢度呢都顯示咗㗎啦，哥癲喺現今嘅球壇係有絕對嘅制空權嘅。講埋呢就係隔離嗰場啦，咁就要恭喜一個人同埋呢就恭喜一隊波嘅。咁首先呢就係恭喜埃及嘅沙拿啦，咁入咗呢就係世界盃嘅首個入球。咁呢個波呢都算係沙拿嘅級數展現啦，咁判斷到個波嘅落點之餘呢又感應到個龍門嘅位置呢，咁最後嘅把握力好好啦。
咁好彩嘅地方咧，就係呢一球波唔需要咧，就係埋身肉搏啦。咁點樣射身嘅沙拿都處理到啦。咁可惜咧，之後仲有幾個嘅反擊咧，佢哋又處理唔到，把握唔到啦。咁再加上球證啦，呢一場賽事咧係幾嚴嘅，好容易判十二碼。咁其實咧，嗰個手球咧，球證係應該要運用酌情權啦。咁另外咧，嗰個手部動作咧，推人嘅動作其實好輕微啦。不過球證咧，少少嘢就吹十二碼啦。咁結果沙特阿拉伯咧就入咗其中一個十二碼嘅。咁就埃及嘅鋭利度去到下半場就大減啦，1-1嘅紀錄拖到去到最後，去到最後幾秒咧，沙特竟然係絕殺埃及嘅。嗱，呢球波咧唔可以話埃及嘅防守唔集中啦，因為沙特咧真係做咗三個第一時間嘅傳送好靚啦，咁不如咧稱讚下沙特呢一邊好過啦。嗱，沙特啦長期沉醉於控球在腳啦，終於今屆世界盃嘅拉屎嗰場有回報啦，咁啊贏咗咧就係自1994年之後啊首次勝仗啊。咁不過啦，咁耐先至贏到一場咧，即始終都係有問題嘅啦，防守有問題咯。咁所以佢哋淨係沉迷進攻嘅話咧，呢一次嘅勝利都只會係昙花一現嘅咋。嗱，而埃及啦，今屆世界盃咧三戰全敗啦，咁啊都係幾失望啦。咁始終都係嗰句啦，佢哋嘅打法係要快啦，盡快完結攻勢啦，而且咧離不開咧身體對抗性嘅。咁如果佢哋係冇重心球員或者係個重心球員唔可以埋身肉搏嘅話咧，佢哋個實力咧一定係會大大減低嘅。而如果大家咧唔幫手剔廣告啦，撳廣告彈廣告視窗出嚟咧，小弟嘅 channel 收入咧當然都係大大降低嘅。咁希望大家咧做翻呢啲咧，就可以幫翻小弟繼續咧沉醉於夢想當中咧，繼續咧就係免費咧係為大家提供免費嘅足球服務咧、資訊啦、評論啦。好啦，咁有啲人就話咧，點解 YouTube 嗰度冇廣告咧？咁相信就係你部電腦裝咗 Block Ad 嘅嚇。咁大家咧可以留意翻啊，熄咗佢就 OK 啦。咁電腦嗰度一定會見到就係片嘅右邊有扎廣告，可以 click 下佢。片嘅裏邊都有 banner 廣告可以 click 落去噶。咁 banner 廣告去到片尾唔見咗唔緊要啦，嚇播多次條片啦，咁就揾得翻噶啦。咁手機嗰邊咧就留意翻咧就係片嘅下低咧係有廣告，咁大家咧可以撳落去嘅。咁無論咧手機又好，電腦都好咧 ，YouTube 都會時不時插入廣告片咧，喺條片嘅最前或者最後嘅。咁大家咧，除咗咧就係播曬條廣告片之外，仲可以喺條廣告片嘅裏邊揾廣告 link click 下佢。例如電腦嘅話咧，廣告 link 會喺電腦片嘅左下角；手機嘅話咧，廣告 link 會喺電腦片嘅右上角嘅。好啦，聽日再見啦，拜拜。